嚟呢個區係越南網紅琪琪介紹我嚟。呢個區又叫小越南，好多越南人同埋亞洲人喺度生活。網友介紹我哋嚟呢個飛船食粉，可惜錯有錯着，用我最遲鈍嘅嗅覺揾到呢間 An Phở。入到門口已經聞到好濃嘅牛骨湯味道，差唔多都坐滿人。一個生牛河19澳幣，感覺係家庭式經營，完全冇裝修。3個人點咗2碗粉，粉嘅靈魂一定係個湯，用大量牛骨熬出嚟嘅湯。9層塔增加香味，芽菜增加口感，辣椒增加個野味感，同埋去咗啲油膩，中意層次感，再加埋蒜頭。個湯係好飲嘅，不過我覺得佢熱度唔夠，但係調味調得啱啱好。另外咧，牛肉應該係半生熟，爭少少。我覺得咧，如果啲牛肉佢攤平一塊塊放落去咧，半生熟嘅程度就會再好啲。粉都 OK， 唔錯。好 surprise 澳洲可以食到啲靚嘅河粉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 review，拜拜。